去咧，唔可以好舒服。覺得你真係得，我哋好想鼓勵你。我鼓勵你。好聽同，其實我都嗌喎。我 feel 到佢想你哋走多啲。得翻一個藍色，試下會唔會係藍色先？咦，真係藍色喎！哇，猜贏咗啦！我都唔記得拍手添。其實咪咁玩咯，就係永遠唔猜輸啫嘛。你唔好咁多戰略啦，唉，你都係咁猜贏啫嘛。我係你嗰隊，我都唔好意思啦。哇！如果香港有呢個比賽啊，掉呢種波啊，你奧運冠軍添啊！你哋邊個大先？我廢㗎，你其實好少輸㗎咋。至緊要你嗰部分啊。OK，你好少輸。OK。嚟到呢度，其實我都好辛苦同好努力，分別喺第3個遊戲完全冇做過嘢晉級，同第4個遊戲都係冇做過任何嘢，或者我係話俾大家知，順其自然。隨遇而安都未必係一個好策略，因為而家輸啦。